識嘅肯定食順德魚生啦，冇寄生蟲。嗱，你冇呃我喺順德大，跟住麥包就有灣區好味夠，上海有龍爺，北京有京爺，廣州有咩嘢咧？梗係少爺啦。聽講最近啲少爺咧，好中意捐窿捐罅，揾啲好嘢食，特別中意去大排檔食嘢。不過大排檔多數喺街邊，唔知點解呢一間咧一定要上樓嘅。我以為我嚟咗水族館啊！你睇下幾誇張，直情好似成個水族館咁樣。你睇下呢啲象拔蚌，仲識噴水嘅咧，證明咩啊？新鮮啊嘛！喂，師傅，咩大哥？哇，你好啊，咁多新鮮嘢，有咩好介紹？廣東人食嘅鮮回爽啦，梗係啦。識嘅肯定食順德魚生啦。嗱，你冇呃我喺順德大，我12歲離開順德嘅。今日我介紹個石堅魚，石堅魚淡水魚嚟嘅。我未聽過石堅魚係咩魚啊？喺北江上游長大嘅，冇污染，冇寄生蟲。所以話咧，食魚生咧，最緊要咩咧？第一就係條魚新鮮乾淨，第二就係睇你師傅啲刀工得唔得啦。切到如果能夠薄如齒咁咧，就冇得頂啦。咁啊而家我咁望係 O K 嘅，至於真係 O 唔 O K 咧，上台先決定。走，你食嘢最緊要咩啊？最緊要問下啲食客啲嘢得唔得？係咪成日嚟㗎？係啊，經常嚟啊！屋企冇飯食咩？老嘢飯堂啦，呢兩個飯堂啦，屋企嚟啦。咦，老嘢飯堂聽講係對呢個食店嘅最高評價嚟㗎喎。有咩好嘢食啊？呢個高熱菜咯，你坐低一齊食啊！咁啊，哦，啱上啫嘛，我陣間叫。嗱，呢啲係廣東人咯。有咩好啱啊？等陣咁啊，認真上先。現場好多熱情的粉絲，餸係齊晒啦，仲爭一樣嘢。食得，到底食乜嘢？梗係魚生先啦，成盤魚生，哇正！我食順德魚生咧就簡單啲嘅，我中意咩咧？蒜片我中意嘅，少少蒜片，鹽嘅我咁就夠噶啦。最緊係咩啊？少鹽啦，然之後就係油啦，然之後幫佢撈啦。呢隻魚咧，佢講得嚟咧，佢係黏口嘅喎，唔同嘅層次咧，佢有另一啲香味出嚟，正 I like 嘅。廣州嘅大排檔其實咧，除咗粵式嘅菜式之外咧，今次佢哋犀利啊，江浙嘅菜都有。一個新榮記同款，好似個雪菜燒黃魚咁啊，都唔係我哋廣東菜嚟㗎。哎呀，鮮嚿魚就好吸引啦，好滑，好細緻，嗰啲汁咧好得啊！撈白飯真係大飯食3碗啊，真係有江浙嘅感覺喺度。到呢個蠔仔燒豆麵啦，哇！嗱，想知佢係咪當地嘅味道？第一件事咧，唔好食蠔住，索啖汁先。啲蠔仔好新鮮，令我諗翻一拍江湖劍。頭先阿師傅話咧，呢個係香茅黑椒螺絲蝦，我唔係睇你食，但係呢個係我暫時食呢一種做法最高分嘅一隻。廣東人無雞不成宴，而係食雞嘅時候啦，一啲挑剔都冇，冇問題，絕對係正嘅。小龍蝦又係我細個嘅時候，其實廣東係冇小龍蝦食嘅，好多高，仲有，有玫瑰露嘅香味。都有酒香味，咪睇我台面呢度價值係幾多先？係咁多嘅，非常之正酒。唔信嘅，你哋試下啦。而家差唔多10點鐘，你睇下幾多人？大排檔仲有咩？仲有梗係食宵夜啦嚇。